就呢個 show 嘅，所以我特登參加。首先我好多謝 Sam Entertainment， 超大嘅掌聲唔該。多謝 Lucas Vivian 同埋表妹，多謝你哋去邀請我去做呢個嘗試，去實現呢個夢想。好多謝你哋支持我去做呢件事。然後咧，佢哋係有一間叫 Fila 嘅越南餐廳嘅，大家英國就要支持下。咁喺由香港到倫敦搞嘅呢個 First Inspire 係容易啦。咁亦都要多謝導演阿毛，要發自家嘅導演柳恩慈小姐，我哋喺呢度可以相遇，再合作都係好有意思嘅，多謝你。然後我哋一齊去建構咗呢個牧羊少年嘅故仔。然後多謝 Project Manager Catherine， 多謝 Sound Engineer 阿晶，係 Kinemonics 嘅 Miles， 同埋 follow 呢支燈光係 Adrian， 係有佢先有燈光，多謝佢。然後多謝 Rody 兼胡宗謙，胡宗謙係由細睇到我大，由香港嘅 fans 睇到今日嚟到英國，多謝你。然後好多謝 crew members Benjamin、Jane、Cass、Leslie、CC、Ewan、Abby Chan 同埋 Vincent Leung， 多謝 Universe Crew， 又多謝今日影相嘅 Alan。Alan 上次喺英國busking 嘅時候已經陪伴住我㗎啦。咁我記得我哋去 Stratford Station 咧，咁係好似即係好需要提高警覺啦。咁 Alan 係充當我嘅，又唔可以話保鏢嘅，可以充當一個守衛者，一個好強壯嘅攝影師。Thank you Alan。跟住感謝今次嘅導演 video 嘅拍片嘅導演 Michael， 同埋佢 crew members， 康央青同埋陳輝同埋鄭輝。OK。video director Michael 同埋佢 crew， 咁其實 Michael 就係幫手拍《浪》嘅 MV 嘅導演嚟嘅。大家中唔中意《浪》嘅 MV 啊？大家好似已經去咗Cinema嗰度打卡同埋影相，多謝大家。咁跟住咧就係一張好靚嘅 poster 啦，就係一個LC 呢個攝影師同埋designer FCT 幫我哋 design 一個咁靚嘅 key visual。Thank you。然後我嘅團隊 Jazz 係今日嘅 Makeup Artist， 同埋 Micky 係髮型。然後我嘅 manager， 我嘅陪伴者 Barry， 今次佢係香港，跟住即係好多嘢都係 Barry 去帶住一個歡樂嘅態度去面對啦，咁令到我哋可以做到呢個 show。亦都好多謝一個好重要嘅人，阿希係今次嘅 management consultant。好多謝阿希由頭一開始係好相信我嘅音樂啦，都相信我啦，所以我哋做咗好多一齊做咗好多作品出嚟。咁無言在心中。然後有一個人好特別嘅，要多謝就係 Vicky， 因為 Vicky 喺咁啱讀書嘅時候，即係進修一個好高學位嘅時候咧，就咁啱喺英國就揾到呢個場地。咁到最後我哋就喺呢度表演，而咁啱 Vicky 就喺呢度參加畢業禮喎，咁啱都可以嚟呢度睇到呢一個演出，多謝。然後亦都要好多謝今次嘅 sponsorship 啦，華南行頭先提過嘅 Fila 同埋 Aquila 餐廳，亦都好多謝今次幫手宣傳嘅好多英國嘅小店，多謝你哋幫我宣傳呢個 show， 同埋話俾更多人知原來係有呢個 show 嘅，因為喺英國做 show 原來做宣傳真係唔容易。咁我應承你，我會更加努力，俾心機，讓更加多人認識我音樂。亦都要多謝我嘅 Manians， 我嘅 fans， 因為居然係飛埋1萬里過嚟
飛埋1萬里過嚟去睇呢個 show， 真係好多謝你哋，同埋好多都未出聲就已經幫咗手嘅瞬間咧，係令我發現原來係有好多 support 嘅，即係 feel 到自己係好多愛喺身邊嘅。咁原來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個更加好嘅人，可以俾到更加多愛身邊嘅人。而我今日可以企到喺度咧，最緊要多謝一個人，就係我媽媽啦。因為係我媽媽介紹咗《牧羊少年》呢本書俾我睇嘅。當我好迷失嘅時候，每日都喺度鬧自己啊，喺度話自己點解做唔到啊。好多謝佢俾咗呢本書我，讓我知道所有嘢都係過程嚟嘅。我哋都係一個追逐自己夢想嘅旅途上面。只要我哋望住最後終點嘅嗰份開心，其實過程嘅唔開心都係好小事。就因為《牧羊少年》呢個故仔啟發到我，將呢一個故仔擺落去呢個 show 度，去同大家分享，人喺任何一個階段都可以追逐自己嘅夢想。而當我哋全心渴望一樣嘢成真嘅時候，成個宇宙都會嚟聯合幫佢實現夢想。同埋一定要好多謝阿媽，今次帶咗啲粥過嚟，佢帶啲米過嚟煮俾我哋食。然後當然係成隊 band 啦，即係成為咗我哋呢隊 band 嘅。如果我哋係一隊軍隊嘅話，佢就係軍廚。多謝你，如果冇你我就好多嘢都，因為今次搞呢個 show 真係原來好多嘢搞，多到難以想象。咁好多謝媽媽照顧我嘅日常生活。咁以下落嚟呢隻歌，希望送俾所有嘅香港人。那讓我們一起。我們隨意地丟失感覺，我們圍牆內感到寂寞。當清晨